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咁早兩日咧就喺街邊咧影到水務署咁啊鋪呢條 PE 喉嘅影片啦。咁因為表達得唔係太好啦，咁經網友嘅提點咧，咁今日重新拍一條影片咧，咁再講解得清楚少少。首先咧就講咗水務署先啦，佢會咧喺一啲公眾位置啦，咁鋪設一啲我哋叫公家大喉嘅供水管咧，咁啊派到去每一棟大廈嘅。過往咧喺地底藏喉咧，佢就會用一隻叫球密鑄鐵管啦，就即係我哋叫俗稱嘅 DI 喉啦。咁因為咧老化咗啦，同埋冇咁耐用啦，咁而家咧佢更新咧就會用翻一啲 PE 喉嘅。若果地底以下咧，佢係會用一隻藍色嘅 PE 喉嘅；若果地面以上咧，佢係會用一隻黑色嘅 PE 喉咧，防 UV 嘅，即係紫外線嘅。咁啊，當然 PE 喉咧有好多種顏色啦，大家可以去翻水務署官網睇翻一般認可嘅喉管度咧。即係我哋俗稱有水紙嘅 PE 喉咧，咁大家會見到啦，佢係標明藍色同黑色嘅，所以水務署用嘅 PE 喉咧係呢兩隻顏色嘅。然之後咧就嚟到你屋界位置咧，咁佢會趌高啦，咁露咗喺路面出嚟嘅。如果喺地面度見到嘅 PE 喉咧，正常梗係要用黑色啦，咁但係咧佢而家亦有少部分咧，佢係會用不鏽鋼喉嘅。然之後咧，再同大家講翻咧分析嘅問題啦。咁首先咧，地面以上咧，大家會見到一啲喉管上面咧會標記咗一啲顏色嘅，就好似呢張相咁。大家會見到啦，紅色咧係代表消防水嘅，咁藍色咧係代表咗食水喉嘅，咁即係或者叫凍水喉嘅。然之後綠色喉咧又代表咗鹹水嘅，俾我哋啲工程人員咧容易分辨呢啲喉管咧佢係有啲咩嘅功能性嘅。咁但係顏色分辨唔夠嘅，因為咧我哋嘅熱水喉咧咁都係用紅色去標記嘅，咁所以喺標記上面咧咁再有分別嘅。咁例如呢張相咁樣，大家見到個標記顏色咧係會有分咗別少少嘅，淨係用顏色分辨咧都係唔足夠嘅，再加一啲文字嘅縮寫落去，例如呢張相咁，大家會見到係中文字啦，咁但係我哋工程咧咁會用英文嘅縮寫嘅，咁例如 CWP 咧就即係凍水喉嘅。然之後熱水咧就係 HWP 等等嘅簡寫咧，就好似呢張相，如果係綠色喉咧，咁就係標記錯咗啦。咁我哋會用翻英文簡寫啦，咁咪轉翻個顏色嘅。咁啊都有網友提及啦，咁黃色喉咧就係一啲煤氣啦，咁而紫色咧就係一啲叫回收水啦。最後啦就係同大家解釋翻啦，咁喺公眾位置咧，即係我哋俗稱嘅街邊咧，咁地底咧會藏咗好多設備嘅。咁一般咧就係水電煤，當然啦仲有包括地渠啊或者係消防水嘅。咁但係消防水咧都係由水務署去鋪設嘅。咁而電嘅話咧，咁啊一般有港燈同中電嘅。咁聽聞咧，咁佢哋嘅鋪設管材啊，顏色都係有啲唔同嘅。咁我亦都喺網上咧揾到一啲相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咧就有好多唔同顏色嘅管材啊。咁啊地底咧就比較難分辨嘅。嗰對地底管材咧咁比較認識嘅行家咧，咁不如解釋下呢張相咁究竟係有啲咩嘅設備啦。咁結尾啦，就好多謝每一位網友啦。咁啊，我都喺大家身上咧咁學到好多嘢嘅。咁若果大家睇開我嘅影片咧，咁都知道我係會盡量拍得去精簡少少嘅。咁但係今次真係實在太過精簡啦，表達得唔清楚。因為就好似呢一條影片咁講，我講得好清楚的話咧，大家就會見到個時間好長啦。咁我剪片咧都係其實好辛苦嘅。不過咧都感受到大家咧咁其實係好專業嘅，所以喺表達啊同埋講嘢嘅時候咧，咁我都會更加再仔細同埋謹慎。咁之後咧都多謝咁多位工程友嘅支持啦，拜拜。